你唔會 cut 我㗎？唔會。聽講話有咗幾個香港明星過嚟呢度買啦，樓上樓下之間啲。OK， 今日我等大家睇睇我哋嘅中澳春城呢個樓盤啊，我哋從一手、二手同埋我哋嘅租盤拆解下我哋中澳春城究竟係點樣嘅一個價錢。咁我哋成個項目咧佔地咧係去到我哋22萬平方米，建築面積咧去到80萬平方米嘅一個大盤，總個戶數咧係去到我哋嘅5499戶。成40幾座大盤，咁啊近呢幾年咧都賣得幾好嘅，好多香港嘅一個街坊咧都係好認可嘅樓盤。咁我哋咧跟住鏡頭咧，我哋一一去拆解下我哋嘅中澳春城嘅真實面紗。Let's go！ 咁我哋呢邊嘅話咧，我哋喺關口拱北關口嘅一個叫做係 A 線同埋 B 線，直接就係咧喺呢度直接坐車就可以翻到我哋嘅一個澳門關口啦。OK， 仲有第二樣嘢咧，我哋香港嘅街坊咧就喺我哋呢度直接坐車門口嚇，有我哋翻到我哋嘅一個荃灣啦、太子啦，係啦，每天都係有我哋嘅4班車直接翻香港㗎，係啦，我哋呢邊嘅話咧直接就係我哋嘅屋企樓下有直通巴，咁啊翻澳門又方便，香港都方便。OK。咁你住咗幾年呢邊個整體嘅設施啊個方面啊，有咩覺得好與唔好，我哋都可以反饋翻啊嘛。第日到時呢邊你唔會 cut 我㗎？唔會係嘛？交通你咪有自己車咪方便啦，咁啊出邊啲公交就相對差啲啦。相對差啲交通係嘛？即係自己揸車啊，翻珠海好去邊度都其實都方便啦，係嘛？咁你去嗰個咩商城啊，去關口啊都好近啫嘛。即係樓上樓下之間啲嘅空隙啦，就係相對差啲。哦，即係你意思係樓與樓之間嗰個叫做係嗰個厚度係嘛？哦，個厚度嘅樓板厚度可能會相對嚟講薄少少，冇咁厚。其他都冇乜問題。其實冇問題。咁呢啲就即係啲綠化嗰方面小區，呢度啲搞得幾好，呢個小區搞得幾好。中山嚟講，即係坦洲嚟講咧，差唔多啦，度差唔多。坦洲嚟講差唔多，即係都唔會差嘅，最起碼都有好評啦，劉生話齋嚇。普通啊，普通係 OK。聽講話有咗幾個香港明星過嚟呢度買啦，有吳若希啊嗰啲咁啊，嗰啲明星啊過嚟買啊嘛，大家都係覺得認可呢個小區得啦咩？我要運動啊！都運動下 ，OK 嘅，好有咁大個空間運動 ，OK， 唔該晒，唔該劉生嚇 ，OK 嘅，好 OK 好。OK， 我哋嚟到單位嘅現場啊，呢個單位入邊都係北面見水，旺足20年噶，大家感受一下呢邊嘅方向咧。佢到時下邊咧會整到我哋個河堤一河兩岸啦，望翻出去景觀入邊嘅話咧，都係成個江景同埋路遊嘅一個綠化景觀嚇，對面濕地公園。咁我哋呢個位咧，陽台咧係半賣半送個位置，佢咪推出嚟咧就做晒我哋嘅洗衣機啊，同埋我哋咁樣嘅入室櫃。咁啊，大家見到一樣嘢奶油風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啊，廳呢個位置，咁啊望翻出嚟嘅都係江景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見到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咁啊，佢而家單位嘅 design 咧就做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啊做一個灶台啦。咁啊整體嚟講嘅話咧，其實比較乾淨企理，同埋佢嗰個整體嘅一個風格啊，奶油風嘅話咧，咁樣搭出嚟咧都係好舒適少少啊。咁單位大家都感受得到，其實整個單位嘅闊度係好舒適㗎，望翻出去就係都係江。高層少少嘅咧就更加之靚啦，因為成個景係望得遠啲啊嘛。OK， 咁啊，大家望翻感受翻個單位咧，嗰啲空間感咧，房間你大家見到咧，其實都係舒適嘅，因為畢竟我咧單位佢係800零900尺左右嘅單位，可以有咁嘅空間感。咁啊，小朋友房啊各方面，咁咧洗手間咧就係呢種咁嘅空間啦，可以感受一下整體嘅空間感。咁啊，單位本身係3房嘅，佢將呢個房間咧就變成咗一個2房，將佢推出嚟。咁啊，因為更加之好咁樣嘅一個叫做係空間啊嘛，大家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係鏡頭望翻出嚟呢個位咧，望到出去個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喺度路遊咁嘅江景入邊嘅話咧，飲杯咖啡，嘆一嘆，感受一下 ，OK 嘅。咁啊，呢個主人房大家感受一下，喺呢度佢咁樣設計翻咧，都係以一個叫做係咧時刻都俾我哋觀江景嘅一個 feel 咧。去感受㗎 ，OK， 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對江景呢個單位到時有興趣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到時同我哋講，樓上嘅單位仲有得揀嘅。長遇難遇愛嘅吳若希同埋孫慧雪都買到呢個單位。
同款嚇。我哋嘅單位邊個位咧？大家感受下佢點解買呢度118平方3房1200尺，感受下入到嚟，大家見到一樣嘢咧，呢一種 feel 嚇，呢種裝修黑白搭嘅裝修標準，感受一下呢種環境，成個橫廳陽台推埋出嚟，呢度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嘅一個綠化樓間，佢都係非常之闊落㗎，正南正北南北通嘅單位。嗱，我哋側面少少呢個位咧就見到我哋嘅光景啦，整個開闊度同埋你有景觀望，單位嘅一個整體空間非常之大。咁咧佢而家按照翻咁嘅設計咧，其實就係有一種叫做黑白搭個感覺。呢度咧搭埋呢種家具，望翻出嚟呢一個整片咧都係我哋嘅光景。望翻出去非常之靚，所以大家會感受得到成個單位如果係過到嚟一睇就會有 feel 噶啦。單位仲有廚房咧 ，L 型嘅廚房同樣嘅整體嘅空間感各方面嘅色澤搭配都非常舒適嘅到位。OK， 仲有過翻嚟，我哋整體個單位，大家見到一樣嘢，你睇睇個設計度啦，空間啦。同埋佢而家啲咁嘅裝飾品各方面咧，係會係覺得咁大個單位只需要咁樣個價錢仲有呢啲單位望翻出去做個書房本身黑房嚟嘅，整體嚟個空間還 OK。呢個咧就係小朋友嘅房間啦，成個愛莎公主嘅房間俾到你女係非常之靚仔嘅OK， 再去翻我哋嘅主人房。唔使講，佢主人房係將佢變成一個叫做係客房同埋主人房打通，呢度本身個房間嚟嘅，咁仲有個衣帽間，望翻出嚟同樣都係光景靚景，梳妝台睇住個光景化妝。OK， 呢邊咧就做一個細浴缸，浴缸嘅位置係啦，望翻出嚟咧，整體嘅一個叫做係 feel 咧做埋下邊咧有一個叫我哋嘅窗台位置，望出嚟嘅話都係同樣嘅好開揚嘅一個叫做係我哋嘅景觀啦。我哋如果大家想要買唔約起同款嘅，記得 PM 我哋呢邊可以發詳細資料。今日咧呢個單位入邊，二手單位入邊個咧係業主裝修好晒啱啱裝修好晒嘅攞出嚟賣，因為各方面嘅屋企原因啦咁自己攞嚟住嘅。入到嚟咧有我哋見到咧呢個位咧係我哋鞋櫃位置啦，俾我哋緩衝換一換鞋，再入翻我哋嘅屋企入邊，大家感受一下呢個單位嘅廳全部都係做好晒啦，電視比較靚嘅一個都係居家型嘅一個單位啦，係啦，陽台推咗出去，望翻出嚟咧，我哋嘅洗衣機同埋各方面全部整好晒噶啦，入晒牆，呢啲可以俾我哋放一放洗衣液各方面嘅。咁最緊要就係景觀望翻出嚟呢個 view 非常之靚都係北面見水，成個光景望晒，係啦。咁我哋二手單位咁個景觀，同埋我哋望翻出嚟咧個單位入邊咁樣嘅空間感，大家感受一下呢個空間感入邊嘅話咧非常之大整個空間各方面全部做好晒，買翻嚟即時可以住，又唔使等。最緊要就話咧全新未住過。睇翻廚房，廚房咧擺個3門冰櫃完全冇問題個空間非常之大啦。L 型嘅一個廚房，呢度咧又唔會正對呢個水唔會水火相沖喺風水方面做好晒，將個陽台打出去，整體個空間非常之大，2-3個人煮飯都冇問題所以大家感受一下，坐喺呢個位置望翻出去個電視非常之舒適OK， 去翻呢度，大家見到咧啲床衣櫃全部配好晒噶啦，都唔使煩噶，全部一 set 個齊晒，執幾件衫就住得。仲有睇翻下我哋呢邊有晒我哋嘅一個呢啲鏡櫃，同埋我哋嘅智能馬桶都係配晒俾大家。仲有咧唔係乳膠漆仲有呢啲全部裝飾面板嚟嘅OK， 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整體入邊嘅話咧都係窗台位贈送啦，有埋衣櫃都唔算細，全部配好晒。主人房空間咁都係櫃一 set 個，加埋我哋床啦，仲有套房呢個位置有相應嘅套房，全部齊晒，面積116方，1200尺唔到，但係139萬開價。OK， 單位邊係租房單位大家睇翻出嚟嘅成個景觀咧係比較之開揚，睇翻珠海嗰邊。我哋喺陽台位置，喺單位入邊嘅話咧，其實之前係業主住緊嘅，而家到時邊
如果你要租嘅時候咧，業主會叫人去搞清潔，搞翻好俾我哋呢邊嚇。單位入邊係好四正現代化嘅裝修。咁我哋呢邊廚房嚇，我哋呢邊 L 型嘅廚房位置啦，都係好四正嘅，冰櫃全部有晒。咁啊，我哋呢邊一共3房，門口咧呢個位置咧會有一間房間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可能佢關住咗有啲嘢私人物品。咁我哋呢邊入翻嚟呢度咧，我哋呢度一間房間啦。係啦，都係緊湊型嘅一個空間嚇。咁啊，洗手間係呢個位置。咁啊，再去翻我哋呢邊咧，主人房咧，整體嘅空間都係咁樣嘅。咁我哋只需要2700蚊就可以係租呢個單位啦。OK， 我哋而家睇翻個超市，我哋超市就喺我哋屋企門口。咁啊，單位入邊個咧，你一落到嚟就係可以直接買嘢，買完嘢之後咧，直接翻屋企就 OK 噶啦。因為我哋巴士站就喺呢個位置啊嘛。直接就係喺呢度落車，行過嚟門口就可以直接買翻相應嘅生活用品啊，各方面就去翻屋企。咁我哋門口邊個咧，大家睇一睇咧，嗰個生活配套啊，可以睇翻佢一排個咧，其實大家見得到嘅一個叫做係茶餐廳啊，同埋泰式按摩啊。咁佢呢邊嘅話咧，都係好多嘅一個叫做商鋪開晒噶啦，包括我哋見到嗰啲叫做係美容啊。港式茶餐廳啊，同埋前邊會有我哋叫做係錢大媽啊、買餸啊啲地方咧，全部有晒。即係樓下邊應有盡有，仲有呢啲小攤檔咧，其實都會係相對嚟講，或者全部都喺晒度。因為畢竟嘅話咧，個人比較多人住，美宜街啊、超市啊，你見到而家見到所有嘅一個叫做係到而家差唔多傍晚啊，好多啲相應嘅攤檔出翻嚟。咁啊，大家如果中意食啲攤檔小食㗎，呢啲其實都係好多啲可以俾大家去品嚐嘅。咁啊，一排個其實都係齊晒啦，仲有過少少呢個正門口嚟㗎，小區正門口。我哋過少少就有我哋嘅一個華發商都同埋我哋嘅優越城。咁啊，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嚇，所以住喺我哋嘅中澳春城嘅生活配套咧，各方面咧都係會比較便利嘅。嚟個節目最後咧，同大家分析下，其實我哋租盤嘅話咧，大家都見到啦，其實2000零蚊一個月，2300到我哋嘅4800蚊、5000蚊都有嘅。從我哋嘅2房單位到我哋嘅一個3房、4房 ，OK， 咁啊，大家都第二 part 嘅話咧，我哋今日都有採訪個業主啦，業主佢話咧，其實我哋單位入邊嘅話咧，整體住喺度咧都比較方便嘅，無論翻去珠海關口啊，同埋我哋嘅拱北啊，都係10零分鐘嘅距離。咁啊，地段就擺喺度啦。咁啊，最緊要就話成個小區佢食佢都係散步啦。咁啊，真係因為我哋喺路邊入邊散步嘅時候，即時就同佢講，佢住喺度咧係好舒適嘅。因為畢竟整體嚟講嘅話咧，都係覺得環境啊，同埋樓間距啊、小區園林啊，都係比較讚嘅。咁啊，但係咧有一點咧，就樓嘅一個叫做厚度比較薄啲。喺呢一 part 入邊嘅話，大家都要注意，如果你係買清水有毛坯嘅話咧，就要係喺鋪地磚嘅時候咧，可能要做下啲隔音啊，咁啊就會好啲咯。因為佢樓嘅一個樓板比較薄，可能要加少少嘢落去，比較做呢個隔音，咁就會比較 very good 啦。咁啊，第二 part 嘅話咧，就大家睇翻我哋嘅一個二手數據嚇。我哋嘅二手數據咧係掛盤係8000幾蚊到9000到我哋嘅12300都有嘅。咁啊，呢個係二手嘅掛盤，包括我哋而家個二手單位。咁啊，都係圍到11900蚊左右一平方米，因為全新裝修拎翻入住。咁啊，呢啲我就係話係咧，你唔使煩嘅。咁啊，第二 part 嘅話咧，就話我哋如果係喺二手，我睇翻個成交數據嘅話咧，其實個價錢方面有啲去到可能清水樓10幾年嘅樓齡一期嗰啲咧，係幾千蚊、7000蚊、8000蚊、9000蚊到我哋10000蚊之間，即係話係喺我哋7000零蚊到我哋10000蚊到或者11000蚊，呢個幅度咧係佢成交嘅一個數據嚟嘅。咁啊，大家都可以做個參考啦，係有時間去跟嘅，去 follow 嘅。咁啊，買二手係平靚正嘅，即係可以 decide 出你自己想要嘅感覺啦。個二手單位係139萬。咁啊，首期款方面嘅話咧 ，around 係去到係我哋嘅一個21萬左右嘅首期款嘅。跟住我哋每個月個月供咧，個貸款係貸我哋嘅118萬，每個月供係4900蚊左右。呢個係月供單位。咁啊，再去翻我哋嘅同吳若希同款嘅一手單位啦，大概均價咧做 promo 咧係13000幾一平方包裝修。
咁啊到14,000-15蚊之間啦。如果你睇河景嗰個單位89方嘅咧，去到15,000蚊左近嘅啦。咁啊，如果按照翻咁嘅計咧，我計開下18樓做 promo 嘅價錢。咁啊118平方5月起同款嘅首期款係為到係238,381蚊，咁啊貸131萬啦，每個月供係5,523蚊嘅，價錢方面差唔多幾多。但係喺翻呢個角度入邊嘅話咧，就睇翻大家如果唔想煩嘅，咁啊就相應嚟講一手樓宇就唔需要點樣煩。而家仲有5年嘅車位使用權去贈送俾到我哋呢邊嘅。節目到我哋嘅最後階段嘅話咧，其實大家就睇翻大家對我哋嘅樓盤仲有咩疑問，可以喺評論區評論啦。記得俾個 like 我哋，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咁啊過到大灣區，如果你唔熟悉環境體驗嘅，記得 PM 我哋租盤。如果係想要係有時間想搞裝修嘅，咁啊 PM 我哋呢邊嘅二手樓啦。最後新樓宇各方面樓宇嘅優惠都可以 PM 我哋呢邊。OK，下一期節目再見，See you。